真係有一定嘅困難，因為咧就社福機構咧就我哋唔係做呢樣嘢，咁啊營商經驗咧真係會比較弱啲嘅。另外就係我哋始終社福界嘅同事咧所受嘅訓練都係一啲嘅社工啊或者輔導嘅方面嘅，佢個 mindset 咧可能咧就未必係真係營商嘅嘢。吸取咗經驗，趙立基再辦呢一類社會企業嗰陣，就決定聘用一啲有商界工作背景嘅人幫手。邱毅未接手呢個小賣部之前，自己開過補習社，而家佢就負責帶住一班康復者喺小賣部開工。即係你唔會身邊環境有好多復康者咁俾你接觸噶嘛，咁變得就係話入到嚟就唔同咯。所以重新咗原來復康者係咁樣嘅，原來不過你患咗精神病，可能真係連自身都影響咗㗎，連人際關係嗰啲好基本嘅技巧都影響咗。你會好似一個老師或者家長慢慢去教導翻佢哋咁樣咯，係啊。咁中間你要付出好多體諒啊，好多耐性㗎啦。冇咁悶啦，開心啲啦嚇。咁因為即係出嚟做嘢，個人就放鬆啲，即係同埋接觸翻，即係啲環境係唔同咯嚇。我先生覺得我開心咗咯嚇，冇即係冇成日亂咁諗嘢咁樣咯嚇。大家都好盡力去守住自己嘅康復者嘅責任本分，做好榜樣，佢等其他嗰人認識翻，原來我哋都係可以做得好好，我哋都係其實係只不過係有病嘅，唔代表我哋嘅人係差。邱毅話：做生意同辦福利有好大分別，佢最初都要花番唇舌，先至游說到管理層改變諗法，用做生意嘅模式去計算經營成本同埋管理員工。新嘅思維推行咗冇幾耐，小賣部就開始出現盈餘。當然嗰個轉變都係難嘅，即係要我哋去到真係話完全睇個數字啊，或者甚至有啲嘅做得唔好，我哋要話佢啊，甚至要解僱佢嘅時候咧，依我哋都係作為一個社工啊，都係比較上唔係咁容易去處理得到嘅。所以呢個要平衡到，因為始終我哋都希望我哋企業係幫到一啲有需要嘅人士。